咁呢幾下咧都係一啲發勁嘅招式，同埋我頭先咧都有用到揼腳，咁揼腳咧亦都係揼腳。揼腳咧喺陳式太極裏面係佔咗好重要地位嘅，因為咧咁震腳咧係可以刺激到個大腦。刺激個大腦咧，就令你個人頭腦清醒。但係咧，呢下震腳咧係有啲嘢要注意嘅。呢一集我會講解一下陳式太極拳嘅震腳呢個動作，究竟係有咩好處同埋有咩用處。我會用金剛倒追呢個招式去做示範同埋講解。請大家首先睇一睇呢個動作係點樣做嘅。震腳咧係對我哋身體係有好處嘅。我哋嘅經絡平衡啊，或者五臟六腑如果有問題嘅，就通過呢個震腳嘅動作咧，可以做到一啲自動嘅調整嘅。有啲朋友就會問：你咁大力揼落地下，你隻腳唔痛嘅咩？呢個裡面咧係有啲秘訣嘅。只要你個方法做得啱，今次咧我就將呢個秘密下一集我會講下關於雙刀花嘅練習方法。